大家好啊！今日咧就教大家咧點樣將小米呢隻 router 咧裝 OpenWRT 嘅，亦都會教大家點樣如果係變咗磚頭咧，點樣還原翻小米原底嘅 stock firmware 嘅。用虛擬電腦 Ubuntu 嚟裝 OpenWRT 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用一個啲外置嘅 Ethernet 接口，就接咗去個小米嘅 LAN port。而你屋企嗰個網絡咧，就接翻去 WAN port，呢個做法係最好嘅。首先我哋要揾啱OpenWRT 合適嘅 firmware 俾我哋嘅小米 router 嘅。咁我哋點樣去定義咧？首先睇下個機底啦，咁睇下啲字仔。而家我哋呢款咧就係 Giga Edition 嘅，Gigabit Edition 嘅。咁咧個 model 係 R4A 嘅。好啦，認住咯，Gigabit Edition R4A。咁我哋去 OpenWRT 嘅網頁啦，可以 search 出嚟都得嘅，教大家點 search 啦。打 OpenWRT 啦，之後打埋小米嗰個名來4A 啦，咁就會 search 得到呢個網頁噶啦。好啦，入咗呢度之後咧，我哋要睇一路睇落去啦。好啦，呢度有啲定義下邊個 version 先至適合嘅。我哋而家嗰個係 R4A 嘛，咁就唔係 MIR4A 嘅。MIR4A 咧就係100Mbit 嗰個版本嚟嘅。我哋 Gigabit 係 R4A 嚟嘅。睇落去咯，見到呢度碌落去係啦，呢度有講啦。如果係MIR4A 咧，就係下載 version 2嘅。我哋而家呢款咧就係 R4A，就唔係 MIR4A，就要下載 version 1嘅。咁我哋一路落去下低咧，就會揾到嗰條 link 去 download 噶啦。我哋要 download Gigabit version V1，就係呢個啦。撳呢個 factory 一 click 係啦，我就係 download 呢一個啦。之後咧就連接咗去個virtual machine 啦。我哋就 check 個網絡啦，撳呢個 settings。咁咧將原底個Ethernet port 咧刪咗佢，咁淨係用個 USB 嗰個，即係 make sure 咧嗰個Ubuntu 咧就直接連接落去個小米，然之後咧就開 terminal 啦。我哋要先裝一啲 package 嘅，裝啲咩咧？就係 sudo apt install 裝 pip 同埋 Python 3。Yes。裝完之後咧，就去下載呢套入侵工具去 GitHub 嗰度。我會有一條 link 大家嘅，其實就喺呢度啦。Git con 好，好啦，下載完之後咧，就轉去嗰套 OpenWRT Inventor 啦，咁就入侵佢啦。就根據佢呢度嘅咧，就複製呢兩條指令。Sorry，複製呢兩條指令。好，跟住下一條。好啦，入翻小米個 IP 192.168.31.1。好啦，password 咧就係你登入小米個 password。好啦，照 enter 得噶啦。入侵咗之後咧，就可以
開個 File Explorer 咧，就用 FTP 嘅方法將我哋頭先個檔案擺去小米嗰邊，撳咗 Others Locations 啦，咁跟住咧你喺呢度打啦 FTP:// 打翻小米個 IP， 好啦，就用 Register 嘅 user 個 username 係 root，password 都係 root。入咗呢個就係小米裏邊嘅 Linux 界面嚟㗎，Linux 嘅檔案系統啦。咁我哋就將頭先嗰個 file copy 落去 temp 嗰度。我開咗個 tab 先，咁去翻我自己部電腦個 download 嗰度就係呢個啦。copy 呢個 OpenWRT 嗰個 firmware 啦，複製，然後去到小米嗰度咧就擺喺 temp 嗰度 ，temp 貼上。個名要改一改嘅 rename， 因為實在太長啦，我哋淨係需要 OpenWRT 嗰隻字就夠啦。咁變成 OpenWRT.bin， 然之後咧就喺翻 Ubuntu 嗰邊咧，我哋開到個 tab 啦，直頭 telnet 用 telnet 入去小米，打翻個 IP。好啦，入咗小米啦，登入一樣啦。嗰個登入嘅 ID 咧就係 root，password 都係 root。而家入咗小米噶啦，咁咧而家我哋轉翻去小米嗰個 file system 嘅入去 temp 嗰度睇一睇啊。頭先嗰個 OpenWRT 嗰個檔案應該喺度嘅，係啦，喺度啦。咁跟住咧，我哋要打呢個指令 mtd-e 大街 OS 1 -r write OpenWRT.bin， 跟住 enter。Oops， 哦，sorry，我打錯嘢。最尾仲有 OS 1。好啦，而家係抄緊嗰個 OpenWRT 嘅 firmware 落去小米個 router 度啦，有得佢做。好啦，reboot 緊啦，咁而家着咗橙燈，我哋可以睇埋個網絡，暫時 IP 都未變嘅。嗱，個 IP 如果轉咗192.168.1.1咧，應該就入咗去 OpenWRT 啦。咁我哋試下啦。係啦，入到界面啦。好，跟住一般 OpenWRT 嘅方法做 set up 就得噶啦。睇睇啊，要 set password，小米係啦，搞掂咗，完成。為咗方便睇個進度咧，我就特登拆散咗隻小米嘅，咁咧就連接咗佢嗰個 Serial I/O，連接喺一個 USB to TTL 嘅 board 嗰度啦，然後再連接去我部電腦嘅 terminal，咁咧就可以睇到小米而家 boot 機同埋所有更新嘅進度嘅。咁大家冇必要做呢樣嘢嘅，因為要拆散隻小米都係有風險嘅。
debrick 最簡單嘅方法咧，當然去揾翻阿 Hobby Guy 教個方法啦。而且佢啲有齊晒 debrick 嗰啲嘅 tools 嘅，咁可以喺阿 Hobby Guy 嗰個網頁嗰度 click 呢個咧就可以下載啦。不過我唔建議大家下載，因為呢個網頁好多病毒嘅，你就自己衡量個風險先做啦。咁今日我教大家咧係用我呢個方法，係用Linux 嘅 command 嚟做debrick。咁好啦，首先要揾個 debrick firmware 先可以下載噶嘛。我哋就去呢一個係台灣網頁嚟嘅。咁我哋可以下載呢一個，可以 click 呢個就下載啦。下載完之後咧，可以撳呢個就開個檔案總管啦，係啦，下載喺呢度啦。本身已係 BIN file 嚟噶啦。咁我哋開咗個 tab 先。咁講解下點樣做一個debrick 嘅環境先啦。咁我哋首先去 home directory 嗰度啦。我而家開咗一個叫 debricking 嘅 folder。點樣開 folder 咧？right click 個老鼠喺空白嘅地方 new folder 打翻隻字咁啦。咁因為我而家已經有開咗呢個 folder，所以我唔開啦。開咗啲 folder 之後咧，我哋就將頭先下載咗嗰個嘢啦，就 copy 佢，就抄喺呢度啦 ，place。咁就係因為我已經有一個喺度啦，我唔搞啦。咁我已經曾經試過好多其他嘅 firmware 噶啦。咁我教大家用呢個咧就一定 work 嘅。好啊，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咧，我哋就 right click，跟住 open terminal。咁咧就自然喺翻呢一個嘅 folder 以下執行啲指令啦。好，咁而家嘅情況咧就係我哋要知道我哋個 Ethernet port 嗰個 IP 點樣做咧？打 sudo IP addr 打翻自己個密碼。好啦，就 show 出嚟一紮啦。咁我哋呢度我呢部virtual machine 咧，總共有兩個 Ethernet port 嘅，一個就係原底佢設定嗰陣時個Ethernet port 啦。另外一個咧，我係用一個 USB 嘅 Ethernet port 嘅，就係呢一個啦，係啦。咁咧就連接咗去小米嘅插頭嗰度嘅。咁啊插呢一個是哪一個得嘅，就唔係 WAN 呢個，係 LAN 嗰個，是哪一個都得嘅。咁咧，我哋要認住呢一個嗰個 USB 嘅 Ethernet port 個名啦，比較複雜。我哋可以 double click 佢，然後之後 copy 咗佢啦。咁咧，我哋要點樣做咧？其實我之前已經寫咗一條 script，就係呢一條啦。咁其實就我哋要喺 Linux 咧係執行呢一個 command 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頭先個 Ethernet port 嗰個名。咁呢個唔長解釋啦。咁大家要留意咧，就係最緊要 Ethernet port 嘅名要跟翻你自己個電腦嗰個名啦。另外咧就係我哋頭先下載咗嗰個小米嗰個 firmware 咧，就係呢一個啦，即係呢一堆啦。另外咧就要設定埋佢喺你部 Linux 電腦嘅位置，就喺呢一個 directory 啦，呢一個係啦。咁如果你跟足我頭先講嘅咧，就應該呢個抽指令一模一樣噶啦。咁唯獨呢一個咧就可能你唔同啊，因為你嗰個登入嘅名就唔係 Jensen 嘅，可能係用你自己嘅名啦 ，David 啊、Peter 唔知啦啊。咁就要用翻你自己嘅名。好，我哋而家抄呢啲句嘢，直接喺個 terminal 嗰度 place 落去試下 ，enter。好，喺呢個時候咧，我再有啲嘢我未做嘅，我再講埋先。開個 setting 啦，跟住咧嗰個好，我哋要將USB 嗰個 Ethernet port 咧，我哋要設定一啲嘢嘅。咁我哋就撳呢個啦。咁咧我哋要 IPv4 嗰度
就要 set 佢做 manual。address 咧就192.168.1.2，netmask 咧就係255.255.25.0，機位唔使打，咁就可以 OK 啦。跟住咧就要開走佢。咁安全計，我將上網嗰個刪咗佢先啦。好，呢度仲係等緊啦。好啦，我而家可以將個小米 router 咧就行 debug mode 啦。點樣行咧？咁我哋首先關咗佢先啦，閂電。咁呢度有粒掣嘅，撳住佢，然之後咧就開電，會着橙燈嘅。大家見到嗰個 terminal 嗰度已經顯示咗啲嘢啦。好啦，喺呢個時候橙燈閃閃下嗰陣時可以放手啦，粒掣。大家見到啦 ，terminal 嗰度有好多嘢下載緊過去啦。而家個檔案就係傳緊過去啦。好 ，Linux 嗰度 show 出嚟咧，個檔案已經傳咗啦，傳晒過去啦。咁而嗰個terminal 界面咧就話緊咧就做緊嘢啦。而家咧就 erase 緊小米嗰粒flash ROM。咁呢度仲有啲嘢講嘅，佢如果係下載個檔案咧個 CRC OK 嘅話咧，就話 verify success 嘅，咁先至會做下一步嘅。如果佢嗰個檔案傳過嚟嗰陣時有啲咩錯誤咧，就唔會update 個 firmware 嘅，都好安全嘅。咁呢個過程會做幾分鐘嘅。咁大家睇到小米嗰粒燈咧，而家變咗橙色長着啦。Linux 呢一邊咧就做完啦，咁我哋撳 Ctrl+C 完咗佢。咁而小米嗰邊未做完，因為未做完咧，我哋唔可以關電。如果唔係個firmware 就 update 唔成功噶啦。好啦，完成咗之後咧，小米嗰粒燈咧就由橙色轉為藍色閃閃下。喺呢個時候咧可以關電，再開個。好啦，睇到個界面咧係 boot 機界面嚟嘅。咁我哋開個 terminal，開個Firefox 睇睇入唔入到去啦。咁呢啲唔使噶啦。我哋仲可以 check 下嗰個 Ethernet port，要有啲嘢做嘅。首先要將 IPv4 轉翻做 auto， 關咗佢，再開個。而家仲未 boot 起嘅，第一次 boot 機會耐少少嘅。好，跳出嚟啦，應該就可以 boot 起啦。OK，小米 boot 起啦，搞掂。